好開心啦，係啦，開心係因為可以同成班兄弟去參加一個咁嘅盛典啦，對我嚟講又係第一次希望大家即係我哋九龍城寨團隊都可以有好嘅成績。嗯。第一次嘅入圍啊嘛，係。好緊張啊！真係好緊張，不過就有份提名呢個好榮幸嘅事嚟㗎啦。今次我媽咪喺美國飛翻嚟，都喺現場睇咁啊，好榮幸可以一齊去 experience 呢個經驗咯。一樣啦，好新鮮啦，其實咁啊，亦都但因為我哋九龍城寨招圍城有10幾項提名，咁所以我哋成班兄弟姊妹全部都一齊嚟參與。咁所以就冇咁緊張嘅，其實。係，冇錯，見到你好開心啊！係。